今日我啊整瑞士卷，咁咧其實大家如果有留心開 YouTube 咧，喺網上面咧就好多喺度講緊整嗰隻叫小四卷嘅喎。小四卷咧即係咧就通常佢用4隻蛋，就4個蛋黃，40g 嘅麵粉，40g嘅糖，40g嘅油，全部都4字，咁啊做出嚟嗰個蛋卷啊，嗰個瑞士卷咧，嗰隻咧就比較鬆嘅。咁但係今日咧我就想做一隻咧，就係有少少變奏，就似翻香港嗰啲街頭巷尾嗰啲茶餐廳啊，或者麵包鋪嗰啲口味嗰隻就比較實在啲，同埋有少少鹹味帶翻出嚟嘅。裏邊咧就唔用忌廉，就用奶油。奶油同忌廉咩分別咧？忌廉咧就係 whipping cream 打出嚟嘅，水性重啲嘅。奶油咧就牛油打出嚟嘅。咁忌廉嗰隻咧就要雪住佢，奶油呢隻咧做咗之後咧就唔使雪都唔驚溶嘅，咁樣樣咯，好嘛？咁試下開始啦，好嘛？咁首不先咧，我哋要分咗蛋先。分蛋嗰陣咧好緊要㗎啦，又係用4隻蛋，4隻蛋黃，4隻蛋白。分蛋嗰陣咧，最好咧就中間有一個過渡嘅碗嚟到分。你唔好話打咗落去一個大容器嗰度分嘅，如果唔係咧失手，嗰個網穿咗咧就全部蛋白污染晒㗎啦。嗱，好似呢啲咁樣失咗手啦，穿咗啦，穿咗咪污染咗啲蛋白咯。咁因為我打蛋白嗰陣咧，我唔希望有啲蛋黃啊，或者油啊，或者水分喺度嘅。咁呢啲我唔要啦，呢啲我。咁所以咧，做個過渡性嘅碗就最好噶啦。有時會穿噶嘛，係咪？唔係隻都咁靚㗎嘛，一大力咗少少就穿咗。好啦，繼續分，一隻啦，我哋要4隻，4隻。即係如果有啲器具咧，可以吸佢上嚟會比較好啲。我見到淘寶有嗰隻咧，好似吸鼻涕咁樣吸咗個蛋上嚟。2隻喎，3隻。所以記住有個過渡性嘅碗，就唔驚咧一嘢打咗落個大度，穿咗，全部蛋白污染晒。得啦，你嗌咩啫？邊個喺度嗌啊？仲嗌？餵咗你啦頭先。啊！呢度有4隻蛋黃，呢度仲爭1隻蛋白，咁我打埋落去。咁呢隻黃冇計啦，呢隻黃一係留翻去間煮餸食，一係留翻煮餸食啦，係。好，4隻黃，4隻白，好啦，呢個擠開佢，洗下隻手先。好，蛋黃呢度咧，我再加啲糖同埋鹽落去喎。糖咧我就用呢度黃呢度咧就加35g，清翻零先，動態清零。35。
使篩嘅，因為今日可能呢批糖啊，可能之前潮濕啊，所以結咗一嚿嚿。咁咧鹽就俾1 gram 佢，唔俾1 gram 清零。今日我用呢隻啊，呢啲粉紅色呢啲啊，喜馬拉雅山鹽啊呢啲。好啦，糖鹽有啦，咁我準備埋啲糖咧，一陣俾蛋白用嘅。糖咧就大約56至60 gram 到啦，係俾蛋白用嘅，準備定啦。藥膜啦，咁我準備定篩埋佢啦。好啦，呢個糖鹽蛋黃有啦，跟住我哋就打佢，通常咧我就用呢隻手提嘅打蛋器，就打到佢咧就奶白色。開始變咗奶白色啦，而家咁咧就 OK 噶啦。咁啊擠開呢個先，唔好阻住。啲蛋都攞開佢啦，唔好阻住。好啦，呢個我而家洗啦，攞開佢。咁與此同時，我開始打蛋白，咁我就預熱個爐先。咁咧，我個溫度咧，我個爐咧，通常我嗰隻咧就大約318度。
咁其實如果通常坊間屋企嗰啲爐咧，就338度到啦，340度到啦。但係我呢隻唔知點解特別勁抽嘅，咁我就要調到318度。咁一陣間焗咧就焗大約20至25分鐘。我呢隻咧就到23分半嘅，我呢隻爐唔同噶，視乎噶。咁有一點要留心嘅喎，嗰個溫度咧係會影響到咧捲嗰陣烈唔烈。如果溫度過高或者焗嘅時間過長咧，令到佢啲水分咧乾身咧就會好易裂嘅喎。咁但係咧有個問題啦，如果溫度過低同埋咧焗嘅時間唔夠咧，捲嗰陣咧又會甩皮嘅喎。咁所以呢個要留心啦，就要視乎翻你嘅爐嘅溫度同埋焗嘅時間，係啦，你就要摸索啦呢樣嘢。好啦，我而家打蛋白，咧我就用呢一隻打機，呢隻叫咩啫？座台式打蛋機係咪？咁呢個糖啦，咁我哋咧就唔係落去住，就分3次落。插蘇先，因為頭先嗰個插蘇咧就插咗個手提式啊，咁我而家要掹翻佢，插翻呢個可以啦。咁咧我就用高速，拎近啲俾大家睇啊。分3次落。第一次未落住，當佢打到開始起泡啦，我就落第一轉啦。好啦，落第一轉，大約啦，落1/3啦嚇。咁一開始嗰陣咧，落咗之後咧，唔好一開始即刻打快喎。開慢機，等佢撈下先。如果唔係一開打快咧，會飛晒去邊度啊？食唔到落去。好啦，而家又再打啦。咁點樣為之打到第2轉咧？就開始起紋路。你見到啲蛋咧開始起紋路啦。咁我落第2次啦。你會見到嘅開始收乾嘅，差唔多嚟啦。開始有啲紋啦，見唔見到啊？開始有啲紋啦，咁我而家收機，落第2轉。好啦，又記住喎，開慢機先，慢慢打勻佢先，咁啊可以開翻快速。如果唔係，會飛晒去邊嗰度啊！嗰啲氣流打到佢飛晒去邊嗰度。好啦，佢見到佢越嚟越收得乾啦，咁我哋又落埋第3轉。咁落第3轉之後咧，佢差唔多得㗎啦喎。記住咧，唔好打得太乾，打到啱開始啲紋路好清晰，咁你就要收手，望一望佢，攞出嚟睇一睇佢，好似剃鬚膏咁啊！啱開始變剃鬚膏，你要收手㗎啦。嗱，而家就嚟變剃鬚膏㗎啦，差唔多㗎啦。如果乾晒咧，你咧焗出嚟咧，佢又會裂啊，好容易碎㗎啦。而家好啦，而家你見到起勾嘅，但係仲係墮落去嘅，仲會黏住。最緊要佢仲係黏住呢個發。
如果佢一攞上嚟咧，全部走晒落去咧，乾晒咁樣咧，咁咧你焗出嚟咧，好熱烈㗎捲嗰陣啊！咁而家仲係水溶性、水性嘅，咁啊 OK 㗎，呢個打得好靚㗎呢個。好啦，呢個放埋先。咁我整翻呢個過嚟呢邊，等大家睇得清楚啲啦。好啦。咁呢個咧就加翻啲蛋白落去頭先嗰個漿嗰度，分2至3次加落去啦，容易搞啲嘅。好啦，差唔多啦。記住搞嗰陣咧，輕力啲，唔好咁大力，同埋唔好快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會令佢燒泡啊！嗰啲泡冇咗咧，咁我焗出嚟又唔靚喎，唔鬆啦。輕力啲，慢慢嘅，唔使好似打蛋咁嘅。咁頭先我哋預先咧已經鋪咗牛油紙喺個盤嗰度㗎啦。咁如果你話你唔用牛油紙，可以用嗰啲不粘布都得嘅喎，即係嗰啲咖啡色嗰隻啊，可以喺亞馬遜喺淘寶可以買到嘅。咁記住，如果你嗰隻爐咧，我嗰隻爐就係啦，因為對行式咧，如果用牛油紙咧，佢會吹到啲油紙發嚟發去。咁就買定呢啲夾仔，1蚊店有得賣嘅，咁夾住個牛油紙，等佢唔好發嚟發去。好啦，個蛋白撈咗，咁我而家咧就加呢個 cake flour 啦，低筋麵粉，低筋麵粉大約70 gram 到啦。約摸得㗎啦，唔使話真係咁準嘅呢啲。70 gram 頭先嗰個殼啊，撞咗落去。記住篩喎，低筋麵粉要篩嘅喎嚇。如果我哋通常咧，如果你話all-purpose 嗰隻中筋或者高溫嘅即係 black flour 咧，就通常都唔使篩嘅，低筋通常就要篩㗎啦。如果唔係，佢會一嚿嚿嘅黐埋。好啦，又係好似對待你嘅小寶貝咁樣，慢慢輕手啲撈佢。撈到8至9成度啦，唔使話撈到好足嘅。點解咧？我仲有2樣要加落去，就係油啦，油同埋牛奶。咁油同牛奶咧就每樣40 gram。咁今日你可以用其他菜油啊、橄欖油都得。我就特別啲，我用呢個呢個叫做咩啊？牛油果油啊，係啊，牛油果油。即係諗住健康啲咯，40 gram。
好啦，嗱，你見到啦，今次我就想講俾大家聽啦。有陣時你斟呢啲咧，啲液體嘅，咁啊斟多咗點算咧？斟多咗，咁你倒翻出嚟啊，定點樣筆咧？好麻煩喎。通常咧我就有個小貼士可以咁樣喎。你攞張廚房紙或者紙巾咧，吸佢啦，吸翻佢走，吸翻佢走，令到佢去翻你想要嗰個份量咯。40 gram 啦。好啦，呢個40 gram， 仲有鮮奶，鮮奶又係40 gram。最緊要喎，好緊要啊！記住磅嘢之前要清零，動態清零啊！因為隻碗啊、隻容器咧個重量都唔同。雖然你同一款嘅碗，又係啦，多咗少少喎，咁樣吸翻佢，好嘛？吸翻佢走，差唔多啦。好，加埋呢兩個落去。咁記住攪又係輕力啲啊，唔好咁大力，唔使話打蛋咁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令佢燒泡㗎啦。咁樣兜上嚟，咁樣兜上嚟，兜上嚟，呢個叫做半刮法喎，呢個。通常我做曲奇都係用呢隻手法去打嗰個曲奇。好啦，差唔多啦。咁咧我就倒落頭先準備好嗰個焗盤度。呢個焗盤係幾大咧？我呢個份量嘅焗盤咧就係24乘34 cm。24乘34嘅，倒嗰時倒喺中間，倒喺中間得㗎喎。一陣間咧，我慢慢咁樣斜向各方面咧，可以將佢斜翻去4隻唔同嘅角嗰度㗎喎。好啦，將佢斜向唔同方面啦。平均晒。好，燉下佢，將嗰啲大嘅 bubble 咧打翻上嚟，同埋令佢更加平滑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入爐咯喎，入爐咧就焗，我呢個咧就焗23分半。Hey Google, set a timer for 23 minutes and 30 seconds. 23 minutes and 30 seconds. Starting now. 好啦，阿 Google 又同我計時啦，咁我哋一陣間我再翻嚟。俾大家睇下焗完出嚟嘅效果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差唔多啦，仲有幾分鐘就出爐啦。咁咧一陣間咧攞出嚟之後咧，我就會喺度攤凍。咁攤嘅與此同時咧，我就會打中間嗰個奶油俾大家睇嘅。
咁啊，今日唔係打忌廉，係打奶油。講多次啦，忌廉就係用嗰啲whipping cream 嚟到打出嚟，打咗成品之後咧，要放喺雪櫃雪嘅，如果唔係就會溶嘅。咁但係今日打奶油咧，就用牛油打，牛油咧打成嗰啲奶油之後咧，就唔好放雪櫃喎，放咗雪櫃咧會硬嘅喎。咁一陣間我準備嗰啲牛油咧，就預先放咗室溫嘅，咁放咗室溫咧。打起上嚟咧就容易打好多嘅，咁如果當然啦，你話喺雪櫃攞出嚟都可以，但係就難打啲咯，咁樣咯。咁我今日做嗰個係純一個瑞士卷啦。咁如果你話有多啲創意嘅，你可以喺個卷上面，好似呢啲咁啦，放啲用火槍寫呢啲印啊，呢啲印啊。呢啲烙印啊，咁印上去有啲 logo 啊，咁咪靚啲咯。呢個好似呢啲咁樣，咁咪靚啲咯。咁如果你話有多啲創意喎，又可以將啲奶油搽喺個卷上面，可以加啲 Oreo 碎啊，又或者你有啲時間嘅可以自己準備定啲杏仁脆焦糖杏仁脆薄片。可以下次教大家整呢個焦糖脆杏仁薄片啊！總之咧，憑你嘅創意，正所謂創意力量同幻想會嚇你一跳，係咪啊？咁你總之用啲創意就可以整好多唔同嘅花款出嚟嘅。睇下 Google 有幾耐先。Hey Google，how long do I wait for the time 啊 T-minus 1 minute and 51 seconds. 差唔多啦。咁我打嗰個奶油咧，除咗牛油之外咧，就係落咗煉奶嘅煉奶牛油。咁我今日就係用呢個有鹽牛油啦。如果你話我用無鹽牛油咧，咁我自己加翻適量嘅鹽落去啦，少少得㗎啦，調一調味嘅。咁啊記住喎，你千祈唔好有鹽牛油又加咗鹽。我琴日我就係整咗個蛋糕送俾人，送咗俾人自己去食，即係我自己切咗少少嚟食啦，發覺哎呀死咯，落多咗鹽啊，雙倍鹽啊！不過好彩嗰個朋友都話OK啦，可能心意搭夠啦，定係唔想 hurt 我啊？咁所以話都 OK 喎，冇問題喎。咁我自己過唔到我自己個關。咁而家講聲唔好意思啊，Alpha 同埋 Cammy。仲有幾耐咧？差唔多啦。準備定。另外有呢啲咁嘅帽喎，好多嘢可以玩出嚟，今日我整呢個係正卷咯，蛋糕皮喺面，咁你可以毛巾面就調翻轉嚟捲，就嗰啲 bubble 面喺面，唔同嘅兩種唔同造型，兩種唔同做法。響啦！好啦 ，Hey Google Stop。咁攞出嚟之後咧，燉佢兩下，燉啲熱氣。好啦，咁我起出嚟啦。起出嚟咧就放喺呢啲曲奇架上面攤凍佢，搣一搣佢，起一起紙先。如果唔係咧，凍到好難起嘅。搣一搣開佢啦。咁喺度攤凍，與此同時咧，我就喺上面冚翻塊不粘布。如果唔係咧，佢會乾咗啊！乾咗捲嗰陣咧，好容易裂。蓋一蓋佢啦，等佢喺度攤凍啦，好嘛？咁我而家咧就打個奶油俾你睇啦。打呢個份量咧就通常用90 gram 嘅牛油，90 gram 大約90 gram。93唔緊要啦，多少少由佢。咁除兩嘅啫。
煉奶就唔係90幾，係30幾至40 gram 到，30幾至40 gram 到啦，大約。好啦，我38 gram。咁啊，通常如果呢度咧你要落鹽咧就落1 gram，不過今日我呢個係有鹽牛油啊，千祈唔好落，如果唔係咧就比較鹹噶啦變咗。好啦，我又係用個手提打蛋器打呢個忌廉出嚟。咁如果我頭先講過啦，如果你用喺啱雪櫃攞出嚟牛油咧，就打好耐嘅。都成功，但係如果我而家室溫呢啲好快搞掂㗎啦。咁打到點樣為之 OK 㗎啦？而家未得啊，啱啱開始啦，黃色嘅，打到起白色，又係起白色咁就 OK 㗎啦。嗱，見到啦，白色啦，係咪啊？白色啦，咁 OK 噶啦噃。咁而家咧，我要攤凍嗰個蛋糕啊，所以都幾耐時間嘅。咁啊，我停一停機先，一陣間攤凍咗之後咧，我再繼續，好嘛？好啦，咁話咁快咧，差唔多過咗10分鐘到啦，10至15分鐘到啦。摸落去咧，仲有少少餘溫。咁啊唔好凍嗰頭，凍嗰頭咧一間卷咧又有可能會裂嘅喎，少少餘溫啦，又唔好太熱喎，太熱一間捲完之後放喺雪櫃定型嗰陣咧，可能太多水氣咧，又會有甩皮嘅效果嘅喎嚇。咁啊反轉佢，呢個攞開去先，唔好阻住，反轉佢。噴翻好個位喺嗰個不尖部正中間先，一間捲嗰時好捲啲嘅，咁啊起佢啦。好啦，呢個裏邊嚟嘅，一陣間就搽啲奶油喺上面。咁啊要切幾多喎？咁咧，一陣間我由呢邊開始捲過嚟，咁即係呢個喺裏邊嘅，咁就喺呢度斜切一刀，45度到啦，斜切一刀啦。點解要斜切咧？就令到佢捲咗出嚟嗰陣咧，做個造型會靚好多嘅，喺裏面就會斜斜地。咁最後呢度啦，呢度又向翻裏面斜切。咁啊，有陣時你見到嗰個瑞士卷最後嗰度咪斜斜地嘅，向下嘅，咪就咁樣個效果咯。好啦，呢啲唔要啦。咁啊，你可以焗翻去卜卜脆，都可以當小食食嘅，呢啲唔好嘥咗佢。咁呢度啦，側邊咧，你會見到佢焗出嚟咧，佢有少少拱起嘅。咁咧我就唔要啦，因為如果你咁樣拱起咧，一陣間捲嗰陣咧，捲得唔平均嘅啲力，唔好睇。咁啊，切咗佢啲邊位。好啦，呢度又唔要。
啦，咁啊而家呢個造型啦，咁咧我呢度咧通常咧大約1cm 度開始咧，就每 cm 切一刀，切3刀，唔好切斷佢，輕輕界3刀，唔好切斷喎，記住喎。點解要戒咧？就係佢開頭捲嗰陣咧，佢呢度切得犀利啲啊！你戒咗少少，佢點樣斷開少少咧？佢捲得好捲好多嘅。好啦，咁而家紮定個馬啦，咁我而家可以咧就搽啲奶油上去啦，好嘛？搽啲奶油上去。你會見到呢度多翻少少剩喺度嘅，依家有用嘅喎呢啲，就係咧攞嚟咧，你通常你見到嗰個瑞士卷咧，中間有一啲咧就會平晒，即係中間係冇一個特別多嘅地方有奶油嘅。咁我今日多咗呢啲咧，我就會鋪喺呢個位置，大約3cm 對入呢個位置，鋪一條好似個堤壩咁樣，一捲咗上嚟咧，做完嗰個卷中。最後中間咧係會有一個核心係有啲奶油喺度咯。嘥咗佢都好多嘅呢啲。
好啦，差唔多啦。咁咧就開始捲啦噃。咁通常咧，我仲用一個雷將棍喺度反上嚟先，捲咗少少先。咁我可以攞住呢個位。呢度壓落嚟啦，壓落嚟之後咧，呢度反一反，向前壓一壓，向前壓一壓，向前壓一壓，跟住頂住個位，一拉咁就得噶啦噃，拉上嚟。好啦，你會見到咧，咁就捲好啦，睇先係嘛？見到啊？好啦，打翻開俾大家睇，咁一個好靚嘅卷就捲咗出嚟啦。咁咧未夠實嘅喎，可能佢呢度咧有少少位唔係好夠實，呢個抹一抹先。我移動佢過嚟。移動佢過嚟，咁咧就要出動呢個啦，鐵尺有啲用嘅，就可以扼實佢。先係啦，呢個都係記住呢個斜位啊，向下呢個斜位，呢個斜位向下兜翻過嚟，跟住攞呢個鐵尺咧掹住呢個位，扼佢。扼實佢，扼實佢，咁就好似捲壽司咁樣，就捲得好實淨。好啦，咁啊預先準備定膠紙啊，已經搣定嘅喺度，準備定。黐咗佢，哎呀，冇個膠力，可能黐咗我啲手毛啊！再搣個啦，諗住準備定。好啦，咁我放落雪櫃咯，放落雪櫃雪大約1個鐘頭到，1個鐘頭就攞出嚟。就可以上碟㗎啦嚇，咁記住擠嗰陣咧，擠嗰陣你要呢個斜位呢個位啊向底，你唔好咁樣倒轉擠喎，倒轉擠一間定型定咗上嚟咧唔靚喎，記住係要咁樣擠，咁樣擠喺雪櫃嗰度，係嘛？咁樣擠，好嘛？咁我而家擠喺雪櫃先，咁我停一停機，一陣間雪好之後咧，我再影俾大家睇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咁就話咁快1個鐘啦。咁而家喺雪櫃攞出嚟啦，睇下佢定咗型之後點樣樣啦。OK 啦，咁樣樣完成咗啦。咁咧，你會見到。始終咧，我又唔係咁專業，都係半途出家，所以咧個邊位咧唔係咁靚嘅喎，係咪啊？切得唔係咁齊啊，包得唔係咁好。咁如果大家屋企有咁嘅效果咧，咁啊切咗佢咯，切入少少咁就好齊好靚㗎啦。係啦。咁記住咧，每一刀切完之後咧，抹一抹啲忌廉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再切第2刀咧，佢又會揩咗落去嗰啲蛋糕嗰度。好啦，咁啊好靚仔咯喎！嗱，大家睇睇，好齊啦。咁頭先講過啦，呢個咧
嗰個做法咧，我咪整咗個好似水壩咁喺中間嘅，咁咪所以咧中間會有啲奶油喺度，同埋我嗰個切斜位啦，嗱見唔見到啊？隻腳嗰度就係斜位嗰個效果，個斜位個45度角啱啱好喺個底嗰度，係咪啊？咁啊好靚啦，好靚仔啦，咁啊咁啊可以大家屋企試下整俾屋企人食，或者我係整嚟送俾朋友啊，咁樣都好開心㗎喎嚇！呢個味道咧，直頭係香港嗰啲街頭巷尾嗰啲麵包鋪啊、茶餐廳嗰個口感嗰個味道嚟嘅。咁希望可以帶翻俾大家香港嘅回憶啦，好嗎？好多謝晒，拜拜。好啦，整得咁辛苦，自肥一下先，試下先。嗱，都好鬆軟啊，好鬆軟。試下先。哇，好濃郁。最緊要係呢個。哇！啲奶油好重牛油味，好好食。哇！真係唔停得口啊！好味好味。